冇扮我嚟拍卡，你見唔見我有手啊？唔係，唔該。我冇錢啊！我冇錢啊，我1蚊都冇啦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喂，你得幾蚊咋，先生？咩幾蚊啊？幾蚊啊？咁叫做你呢度得幾蚊啫喎？你2個人喎。一個人啊我。咁呢個咩嚟㗎？一個人。幾多號電話咧？係。你真係唔死都好咁嘅，講真嘅。呢度得9蚊。咩9蚊啊？一個5蚊。我撚嘢叫9蚊啊！你擘撚大屎眼睇下，聽清楚啲先啦，好唔好？咁你10蚊都唔啱啦，先生，18蚊啊嘛，你抌14蚊落嚟。我轉頭俾你啊嘛！咁你而家冇俾嘛？咁帶佢做乜嘢啫？而家你兇我啊，先生，唔係我惡你啊，你冇錢俾。你真係，我咪冇俾錢咩？我因為冇俾錢啊！咁你而家唔啱啊嘛？嚇！你好大聲咩？我因為冇俾錢啊！你係咪嘈啊？我係咪俾錢啊？你係咪嘈先？我嘈乜嘢啊？呢度夠唔夠啊？夠唔夠？2蚊。3兩蚊啫嘛，係我而家真係冇，我真係3兩蚊得唔得？咁佢而家都俾微信啦，係咪？咁都係我俾錢啫，我都係3兩蚊啫嘛。而家係俾唔夠錢嘅問題啊嘛。我真係冇啊。咁冇你哋咪可以唔上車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嘟咗啦，嘟咗啦。你擠孖沙。擠落去。你老母臭閪，我一定投訴你啊！你老母臭閪。得啦，你投啊！得啦，我唔開。好啊，我去打到。你識到你又冇喎。有個對佬喺我車度打。對咩狗佬啊？啱啲啊你！打咗打緊，玩死人，人哋玩死你啊！唔使你佢唔間喐你，你驚你坐呢度驚唔驚啊？報警好正常，錄低佢嘅咩？一定係佢唔啱啦！屌你老！你冇得打你！屌你老母！嚇！咩事啊你？你幫佢啊？講啊！我得罪你啊！鳩等白飯3兩蚊俾夠錢喺度打電話嘅。喂，你唔該打電話啊！落車先。好了，好了。